2026年3月17號，宜昌港呢度，我哋嘅船就停咗呢度啦。咁啊，見到對面就係落船位，跟住呢有兩個藍色嗰兩架好似纜車咁嘅嘢呢，就載我哋上岸。跟住呢，我哋又攞齊行李啦，遊船就完啦。咁啊，上岸就轉旅遊巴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就叫做秭歸，唔知秭歸縣定秭歸咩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睇下上岸之後點安排啦。而家我哋就等離船。好啦，嗌啦，睇下講咩先。好啦，行上呢架小型纜車，一上一落，我坐10幾人嘅啫。好啦，唔影啦。落咗旅遊巴，咁啊就話入呢個三峽大壩嘅旅遊景區，就轉乘裏邊嗰啲電瓶車。呢個行程係2個半至3個鐘。原來隻船呢就回航啦。咁我哋呢就入呢個大壩呢，就唔知點樣睇佢嗰個升降嗰啲水位啦。真係以前玩嗰團友都話未玩過呢一招，所以而家我哋就跟住啲領隊去轉乘中心，轉乘啲小車喺裏邊個景區嗰度玩啦。好啦，睇下有咩再影就影俾大家啦。呢個三峽大壩旅遊區，佢話而家呢啲係唔同玩法㗎啦，而家係冇船入嗰個壩裏邊嚟升降㗎啦。好啦，過馬路唔影啦。原來唔係電瓶車啊，都係旅遊車。咁啊，車到嚟第一個景點三峽工程模型室啊，唔係叫我睇模型係嘛？跟住話叫我哋上呢個扶手梯上上邊，咩大國重器我自豪啊！有支大旗啊！好啦，我哋扶咗上去一個觀景台嘅，應該上去睇嘢啦。好啦，下邊最低就落咗車，跟住上扶手梯，一路扶手梯上嚟。咁啊，上埋呢一段呢，相信就係最高個位啦。咁啊，睇下上面有咩景睇啦。上到嚟睇觀景台嘅最高點，直望呢，有人話係大壩，有人話唔係，可能係呢個小壩啦，咁就唔係大壩咋，全部都係霧啊，都係霧，冇嘢睇，應該係壩嚟嘅，呢個壩都好長嘅，係咪大壩呢？就唔知啦，船都喺中間，嗱，見到個船喺中間行緊啦，係咯，呢個應該係壩啦，係咪大壩呢？就唔知啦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。正話就喺個風景台最頂度影落嚟，而家落到下邊，都係一個近啲嘅升降位啦。係啦，嗱，見到兩隻船喺裏邊噶，不過就睇唔到船身啦，一落都係低咗啦。應該就係一邊上一邊落咯，兩條軌咧，所以而家影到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又冇得入去坐船，咁啊唯有喺岸邊影住佢哋啦。好，影到呢度先。好啦，由風景台落到嚟下邊啦，而家就買緊票，坐啲電瓶車就下一個景點啦。呢度就係售票處，咁我哋喺度等佢買完飛，我哋就上車。好啦，等下啦。就係大壩啦，咁咧而家咧，我哋呢個水位咧就係高水位嚟嘅。如果放水咧，嗰啲閘開咗啦，呢度嘅水就向開邊流噶啦。所以呢一個咧就叫做三峽大壩啦，係咯。今日嘅天氣就蒙蒙地，又落住毛毛雨。旅行團又唔多，所以都幾好玩嘅。嗱，上面有一個高台，可以上個高台影翻落嚟。
咁我哋而家就上高台影一影啦。呢度就係三峽大壩啦。呢度就係行落嚟嘅位置啊。好啦，睇下仲有邊度可以影啦。好啦，正話就喺上游，跟住坐咯呢啲遠景嘅旅遊巴，兜個圈嚟到呢個下游啦。呢個就係泄洪嗰陣時咧，就喺前面呢啲石屎窿嗰度噴出嚟啦。跟住就喺對面啦。咁啊，呢度一路泄洪就出去開邊啦。其實呢度咧係離開咗重慶㗎啦，所以呢度係湖北嚟㗎，所以已經唔係重慶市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度背景啊整到呢度先啦。睇完山壩，咁啊旅遊巴就車我哋落嚟呢一度冼江漁寨飲食中心，古色古香嘅食店啦。前面呢度有個路牌，顯示有皇陵廟啊，可能呢啲旅遊單位嚟㗎啦。對面呢係條河江嚟嘅，係唔好亂叫河啦，江嚟嘅，唔知係咪長江啦。嗱，前面我哋都係長江範圍㗎啦。原來呢度已經屬於宜昌㗎啦，係咯。咁落嚟而家食咗飯㗎啦，出嚟影一影，伸一伸。好啦，呢個叫做三峽漁寨喎，整到好似古色古香咁，全部都係人工現代唔係翻新嘅現代製作啦。好啦，團友上車啦，我都唔影啦，睇下跟住下晝去邊度啦。三峽人家食完午飯，咁啊旅遊巴車到我哋嚟呢度叫做三峽人家嘅旅遊點。咁呢，去旅遊點呢，就用正話嗰架旅遊車車我哋嚟。咁啊沿路呢，都好多民宿嘅原來。但係就唔知點樣對外開放啦。咁啊，而家又應該係去到岸邊，應該係坐船啦。咁啊，到時再睇下係咩環境啦。又有船河喎。嗱，隻船喺呢度啦。三峽人家8號，又遊長江啊，咁得意。影一影啦，唔好企咁開啊，一定俾人哋手指㗎啦，又話唔安全。哇，離遠都望住我哋啦。好啦，上船啦，唔好影啦。隔離啱啱有隻船埋嚟，啲人上岸。三峽人家5號，我呢架就8號。咁啊，原來又係遊江河睇江景啊，即係長江啲支流啦，應該都係。睇下呢啲，即係睇翻，係咯，即係睇翻琴日嗰啲景嘅啫喎。好啦，咁啊影到呢度先啦，就係坐呢啲船啦，我哋。一、乘野昆明徒步上山体驗自然野趣；2、乘坐观光扶梯到达巴网站中站，扶梯为收费项目，每人收费为30元。祝福大家玩得开心，游得尽兴。唔知睇唔睇到咧？有個小瀑布啊，其實，不過呢部機就慢啲啦，都係咁樣啦，一路影住呢啲山啊、水啊。估唔到咁有幾隻羊添喎喺正面，係啊，有幾隻羊啊食草啊，白羊嚟嘅，係啊，嗰度仲係由長江三峽嘅河道，江道唔係河道，因為係長江啊，河道係黃河嗰啲先叫黃河道。有好多隻羊仔㗎，原來喺個山坡上邊食草啊！係咯，因為自由生長啊，呢啲冇人看管嘅。好
啦，都係咁樣啦。咁啊，繼續行睇住嘢啦。好啦，埋岸啦。呢度就係碼頭啦，三峽人間，其實有個牌喺度嘅，不過我部機影唔到啦，可能。好啦，唔影啦，上岸啦。上咗岸就行呢啲山林小徑，喺沿咗溪邊嘅，咁啊特色啦，係啊，溪上邊。小溪上面有啲小艇喺度，俾你影下相啊咁咯。船員喺度慢慢行啦，係唔影個樓梯。行下都有啲特色嘅，有流水，有風車，啊都有好多人行噶都。好啦，繼續行下啦。珠江西服務區，咁咧我哋正話由嗰個三峽人家嗰度咧。就上旅遊巴，嗱呢個就係旅遊巴，咁呢度貨車啦，呢度服務區。咁咧而家我哋又去呢個宜昌嚟嘅，咁我哋去荊州喎，去荊州食晚飯。依家都仲係行住車，啊，所以就繼續去荊州啊。好啦，影到呢度先。睇又好靚啦，影出嚟唔知影到。我哋嚟食飯咋，唔係嚟酒店啊。咁啊，食個飯先要返酒店啊。呢度起碼都食1個鐘啦，所以今晚都OK 啦。影係幾靚嘅，不過唔好影得，跟住睇到啊要。